樣上先咧？Hello， 大家好，我係 Karen。上集咧就講到我哋離開關東麗木縣嘅湯西村溫泉啦，咁而家咧就出發去東北嘅福島縣啦。咁由麗木嘅日光地區去到福島嘅會津若松，如果要論最短嘅路線啊，就並唔係由大家最熟悉嘅 JR 公司運行嘅，而係咧屬於另外幾間嘅私鐵公司。其中東武鐵路嗰一段呢，仲會有好型嘅復古蒸汽火車大樹號。但係咧就只係限於週末同埋節假日行駛嘅啫，而且咧每日係得6班嘅咋。我今次嘅成個旅程咧總共有17日啦，跨越嘅範圍咧都接近成1/4個日本嘅，咁所以好多時間都係用嚟坐火車啦。不過好彩咧，沿途一直都有好靚嘅風景嘅，所以咧都唔會覺得好無聊。而當中由麗木去到福島呢一段路嘅雪景呢，我覺得係成個行程之中最靚嘅一段。一提到福島呢個名呢，唔知大家對佢嘅唯一概念係咪就係當年嗰單核事故呢？其實當年嘅事故呢係發生喺好偏僻嘅東岸，而用嚟觀光嘅地區呢，其實都係集中喺西部嗰邊嘅。咁所以呢，真係唔需要擔心太多嘅啫。而且福島呢度本身呢，真係特別多靚風景㗎。除咗頭先講過嘅復古蒸汽火車之外呢，其實呢度有好多路段同埋鐵橋啊，都係好多鐵路迷同埋攝影人士嘅打卡點嚟㗎。唉，落完火車搭巴士返民宿，擺好晒所有行李先至正式出得嚟啊！其實每次我去日本嘅小鎮呢，我都會犯返同一個錯誤，就係唔記得出門之前揾定附近有啲咩食。而家已經係1點半接近2點啦，但我仲未食 lunch， 次次都係諗住出到嚟再揾附近有啲咩餐廳，但我發現咁樣係冇可能嘅事。而次次我都係因為咁樣呢，一直捱餓到一個極點已經唔餓啦，然之後就直接繼續去其他景點等食晚餐。頭先行咗大概20幾分鐘到啦，終於揾到一間咖啡。條片呢都過咗一半啦，不過呢，其實而家先至正式出發去我哋嘅第一個景點。
其實大家覺唔覺得呢？有時啲景區設計嘅紀念品呢都幾行下嘅，但係呢，我覺得呢間都算係設計得幾精緻。吓？咁就天黑㗎啦？係啊。喺呢個飢寒交迫之下呢，我哋真係懶得再去揾咩餐廳啦。所以呢，一出車站見到有咩就食咩啦。我諗你一定估唔到我哋最後去咗邊度，唔係食壽司，唔係食拉麵，而係今日其實冇去到啲咩地方啫，本身仲想去埋呢個御藥園同埋七日通商店街，但係因為我哋嚟到呢度嘅時候已經係晏晝2點幾，所以去完城堡嗰邊已經冇時間去行嗰邊啦。同埋歷史教訓我真係要認真啲執喼啦。因為我係第一次喺呢個雪上面拖喼，原來真係唔講得笑。同埋呢，就係頭先大家都睇到啦，我哋返到去會津若松車站嗰度就落好大雪，本身嗰架電車仲爭啲停駛咗添，不過好彩最後都搭到去呢個七日通車站嘅，不過就真係好大雪咯。同埋唔知係咪因為大雪嘅影響呢，好多鋪頭都冇開門。以前冇睇過雪呢，一直都好期待落雪，但係親身經歷過之後呢，我就冇再咁期望落雪，甚至有啲討厭落雪，因為實在太麻煩啦。咁因為我要影相啊、拍片咁樣呢，咁我本身條頸已經孭住部相機啦，跟住有時隻手又要拎住個肩膊。咁所以一落雪咧，我都唔知應該護住部相機好啊，定係擔遮好啊，定係點樣好？總括而言咧，我覺得呢個會津若松係比我想象中更加鄉下咯。同埋咧，呢度個屋主今日嚟接我哋嘅時候就問我點解要嚟會津若松，跟住其實我一下子都諗唔到個理由係乜嘢，跟住我就同佢講話係為咗睇嗰個城堡咯。係咯，就係咁嘅啫。其實雖然我自己唔係嗰啲日本城堡嘅 fans 啦，但係只要好睇嘅話，其實我都會去睇嘅。會津若松呢一個城堡同埋好似松本嗰一個城堡就係日本嘅一個黑白城堡。咁我係為咗呢個原因呢，其實就特登嚟一趟會津若松嘅。咁嚟到之後，我覺得係真係值得一嚟咯，即係本身佢黑白色已經靚嘅，同埋佢上面嗰個觀景台個景觀都真係幾靚，咁所以我覺得都算值得一嚟。咁唔知係咪因為今日拉喼用得太多體力嘅關係呢？我而家真係好攰。好啦，我要瞓啦，拜拜。如果想知道有關交通、住宿啊、周邊景點同埋更多嘅補充資訊呢，可以撳入去下邊條 link 度去我 blog 度睇。同埋話時話呢， YouTube 片我未必會 update 得好密，但係文章呢，我平時都有一直寫嘅，咁所以呢，記得留意我個 blog 啦。仲有，記得喺 Facebook page 同埋 Instagram 度 follow 我，
咁我所有嘅最新消息啊，仲有平時啲相啊、限時動態嗰啲呢，你都唔會錯過啦。多謝晒你睇晒成條片，記得呢撳下邊個訂閱掣喎。中意呢條片嘅話呢，記得俾個 like，唔中意嘅話呢，就 share 出去啦吓。咁我哋下集見，拜拜。